早晨，早晨，各位網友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嚟收睇新一節師兄陳述啊！咁啊，上一集就介紹咗阿李大師嘅一本密教嘅修行嘅一啲嗰本精品啊，真係精品嚟嗰本係，即係如果有興趣，真係自己可以買嚟睇下，我覺得非常之實用同埋非常之多知識啊！咁啊，今次咧再繼續講咧另外一本，呢本咧亦都係我睇，因為我睇咗嗰本之後咧就即係我好中意不動明王啊嘛，咁啊所以更加埋嚟睇下啦。其實另外一本愛染啊，反而咧就有睇嘅，但係佢裏邊牽涉嘅嘢，佢講文殊菩薩同埋愛染明王同埋講理趣經為主嘅三樣嘢，但係佢愛染係壓到最後啊。咁但係嗰本就係反而我覺得係難啲理解啊，反而好難理解。呢本就比較簡單啲喎，即係呢本嘅嗱不動明王同地藏菩薩咧。我其實睇咗不動明王啫，地藏菩薩咧就即係我屋企有個地藏菩薩嘅，不過咧就純粹係擺喺度嘅啫，就唔係攞嚟念經，亦都唔係純粹真係擺喺度嘅啫。咁啊，即係冇見怪地藏菩薩都冇嬲，即係純粹真係擺喺度，花園擺喺度真係嘅。咁但係咧不動明王咧就係本身喺個壇上面都有不動明王啦，亦都因為本身小弟咧就有不動明王嗰個心咒嘅傳承俾我，咁所以就可以自己念下嘅。咁所以呢本書咧更加，我就係想，我一見到我就買嚟睇下都好喎，幾嘅，因為喺個前設上面，佢上一本即係嗰頭先我即係之前講嗰本書講咧，我覺得好值得睇，咁啊更加呢本更加平，120蚊咋。呢本簡直就係我睇完我開頭以為咧200幾蚊買晒兩本，哇5嚿幾，跟住但係原來120蚊，我心諗哇咁平嘅，即刻砰砰聲買埋先，唔好因為買唔翻，因為你啲書有陣時你出下之後咧，你再等佢賣晒就要再等，或者佢有冇完再出噶嘛？呢個唔係你想俾錢，所以我真係好希望佢會出電子書版啊！即係希望係李大師出電子書版，因為佢出電子書咧方便我哋睇啊，方便我哋拎出街睇，唔使咁辛苦。咁呢本書咧有啲乜嘢嘅好值得去睇嘅嘢咧？其實裏邊咧成個不動裏邊嘅好多嘢都有講到嘅，不動嘅36童子啦、8大童子啦、19寶智觀啦、咩19觀相啦，都有講晒。一般你見到嘅不動明王書籍裏邊嘅呢啲嘢全部都有講嘅，即係基本上佢一定包攬，即係呢啲差唔多叫做基本消費嚟啦。講不動明王咧，你唔講36童子，唔講8大童子，唔講咩19寶智觀，即係等於冇講不動明王。咁所以咧嗰啲就唔好喺度講啦，嗰啲就純粹你自己睇啦，因為佢裏邊都寫晒，一開就已經19觀啦。19觀講佢嘅相啊，點樣啊拎住把劍啊，嗰個額頭有3條紋啊，點啊，代表啲咩嗰啲嘢全部都講晒㗎啦。咁咧佢裏邊最特別嘅咧，我就覺得有幾樣嘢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。第一樣咧就係佢介紹咗不動明王嘅14根本印。不動明王咧，我哋一般所響出面坊間嘅書見到嘅不動明王咧，大部分都係淨係見到呢一個叫根本印，即係叫做不動明王獨孤印。咁喺呢度咧都有講晒不動明王嘅獨孤印係點樣結嘅，都有講嘅。咁但係呢個咧，其實我覺得係一般嘅書都見到啦。我覺得係佢又冇乜特別嘅。如果你講即係唔係話冇特別，而係咧你因為你可以好多書睇到啊，所以佢呢個就反而我覺得就比較要有咯，係基本要有咯。咁但係當去到第二個印開始咧，其實已經少見㗎啦。呢啲叫寶山印啦，一個我唔揭晒，因為又係知識產權問題，我唔想喺度 show 晒出嚟俾大家睇啊。總之你有興趣可以自己答，但係裏邊係有呢啲咁樣嘅。佢有寶山印啦，好似頭先呢個叫結法印啦，後邊仲有一啲咧叫做甲印啦、眼印啦、心印啦。海螺印啦，一個叫做劍印啦，一個三股印啦，跟住仲有一個唔記得咗卷索個印啦。咁佢基本上囊括晒不動明王咧，差唔多就係佢講晒佢所有嘢㗎啦。咁啊14個印咧，佢亦都有詳細咁講俾你聽，呢14個印嘅功用啊，點火印啦、熄滅火印啦嚇，都有呢啲咁樣嘅。個功用上嘅話，點火印咧，如果有陣時佢哋出面歐多華啦，做一個火供護摩嗰陣時，啲火點唔着啦，就要結呢個不動明王有個點火印啦。咁佢
念咒之後咧點咧，咁佢先即係做咗呢個印咧，咁再點火就着啦。亦都有一個叫熄火，即係熄火即係滅火啦，當係咁咧就係攞嚟咧就係、如果啲壇咧有陣時唔小心燒着咗啲嘢咧，就結呢個熄火嘅印咧，即係整熄佢啦。咁亦都可以令到佢嗰個火勢咧，即係熄滅或者叫做緩和啦嚇，即係咁樣啦意思。咁所以咧，佢呢度第一個特點咧就係、佢有呢14嘅印啦，我覺得係好值得去睇啊！即係呢個係一般我喺出面嘅書係冇見過嘅，第一次見啦。所以我真係第一次見，原來不動明王有14個手印喎。咁呢個我覺得係可以自己去研究下嘅，即係大家可以買嚟睇下嘅。而另外咧，佢仲有一個咧就係叫做呢個我覺得好得意喎。呢樣嘢反而我覺得好得意喎。佢講咧裏邊有一個第33頁有一個叫做33，睇下先。33頁，因為我真係抹低，因為太多嘢咧，有陣時你唔記得啦。33唔係85頁，sorry 85頁33，因為個名叫33，唔好意思。呢種不動33會攝召法咁樣嚇。咁佢呢個解釋咧，佢講咧就佢嘅解釋嘅，佢就話呢個方法咧其實攞嚟做咩咧？就係、一個人咧。如果你係例如佢比喻啊，你係有修法嘅人，即係修咒嘅人，咁修下，但係人係咁噶啦，冇辦法。有陣時你唔係出家人，你又唔係唔使做，咁你可能修下有陣時，因為可能一啲緣起或者某啲情況之下，你又會停咗。咁停咗一排之後咧，咁點搞咧？或者係有陣時。你去到某啲情況，你都唔知自己要用啲乜嘢去處理，但係可能你學過嘅。咁佢呢個咧就有一個叫33會攝召法咧，裏邊咧就講咧係可以幫助一啲你有修過法嘅人，或者係你曾經學過，但係你去到某個 moment 唔知應該用啲乜嘢法嘅人，提醒翻你自己嘅記憶，或者提醒翻你。即係唔會遺留咗你之前修過嘅嘢，唔會跌咗唔見。其實不動明王嘅咒，其實佢嗰個你當係嗰個不動讚啊，定係不動秘密而嗰啲都有講㗎啦。一持秘密咒嘛，生生而交互啊。其實佢已經有講過，但係呢個係更加加強咗呢樣嘢咧，就係令到你唔好遺失咗。唔單止係不動明王嘅，係可能你喺呢個。經歷咗好多次生死又好，經歷咗好多次嘅人生嘅起跌，有收有停，有收有停嘅情況之下，都唔好遺失咗你曾經去學過或者修持過呢啲咁樣嘅法啊。佢係保護住呢種咁樣嘅，當你有需要或者你再去學翻嗰時，你會完全記得翻晒咁樣嘅情況。所以呢個咧，我覺得係好多人咧係。因為我都係一個咁嘅人嚟嘅，即係喺修法嘅過程裏邊，你永遠唔會修到絕對順利嘅。修法係我同你講，修法係唔會永遠順利嘅，一定會有考驗，就係佢當某啲時間裏邊咧，佢就會令到你撲街到盡頭嗰啲嚟嘅。咁但係撲街盡頭之後，你點過？可能有啲人就我捱過，咁但係可能我咧就係頂你個肺，我又發脾氣過嗰啲嚟嘅。咁冇㗎，你發脾氣你唔攞一念咯，冇問題嘅。但係你唔好忘記咗，因為你忘記咗你就會浪費咗你之前一路以嚟做過嘅嘢。咁你唔好忘記或者唔好遺失咗呢樣嘢咧，佢就有呢一種咁樣嘅法門咧，就係幫助你哋咧去 keep 住呢個先咯，keep 住先。咁你將來再有覺得個情緒好翻啦，個人咧心情好翻啦，你再練嗰陣時咧，咁你咪繼續咯，冇問題。唔好話遺失咗、遺漏咗或者忘記咗呢個你曾經做過嘅好嘅嘢啊嘛。咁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呢個另外一個咧，亦都喺出面冇見過，喺外邊嘅書籍我冇見過，因為我不動明王我有幾本書，但係我都冇見過呢樣嘢。即係頭先所講嗰啲咩十九部字觀、36童子、八大童子嗰啲，成日都見到，但係呢啲就冇見過，冇講過呢啲裏面咁細緻嘅嘢啦。而最後一個咧，亦都更加覺得係又係好過癮喎！我第一眼見到過癮喎，呢個又係就係一個叫做不動安陣法啊！呢個咧，我覺得又係。如果有興趣嘅網友都可以自己嗱，佢呢度咧就係一個安陣法，我唔影晒出嚟啦，少少啦嚇。不動安陣法咧，呢個係一個
你當一張好似符紙咁嘅嘢嚟㗎。佢都有講佢用咩紙寫啦嚇，用咩紙用咩顏色寫啦嚇。咁佢裏邊咧就講咗咧呢個寫嘅方法啦。寫完之後咧就可以攞嚟咧係鎮宅啊，或者總之係一個 protect 一個 area 嘅一個你仲當一張符咯，你當佢一張符咁樣嘅演繹啦。咁裏邊咧就不動明王有2臂4臂啦圍住啦，跟住有幾個天喺度啦就保護住咁樣嘅。咁佢呢個咧呢個我又覺得又係第一次見喎，真係第一次見。就嗱當然啦，有好多網友會有好多前輩可能死呢啲又係碎料嚟嘅啫，周街見到啦。我啱啱學不動已經學晒㗎呢啲嘢。但係小弟真係第一次見，唔好意思，但係我第一次見先會同大家講。如果我唔係第一次見嗰啲，我都費事講。即係你同我講不動明王原來係揸把劍嘅，咁嗰啲唔使講啦，係咪先？原來佢條邊喺左邊跌落嚟嘅，咁我都唔使講啦。咁但係呢啲係我係少見嘅嘢咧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。佢裏邊有講解咧，就係你點樣寫啦，寫呢個嘢啦，又攞嚟做啲咩啦？要最好咧就係要背咗佢啦。佢話因為咧你呢啲符啊。係寫到你自己熟悉到一個地步，你係背得出就咁黑埋眼都寫得出咧。咁呢個法就係你㗎啦，咁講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呢個需唔需要傳承咧？唔清楚。但係我覺得理論上咧，純粹寫呢啲咁樣咧，你當書法咁寫下字都 OK 嘅，係咪先？因為其實老實我成日都見到人哋紋呢個字㗎啦。頭先唔係呢個紋呢個，啲人成日將4臂不動嗰個字寫喺個頸尾㗎喎。我紋身我成日都見到呢個字喎，原來係2臂係咁寫喎，4臂先係咁寫喎，所以唔好成日撈亂，所以唔好成日將啲繁字咧、繁文字以為嗰個係咁就死啊，所以原來寫錯住。不動嗰個咒咁呢隻字咁大隻嘅喎，所以唔好成日寫錯。我見到有啲人真係亂寫喎，咁所以咧呢個喺呢本書裏邊咧，我見到淨係不動明王咧已經有呢幾樣我覺得好值得去睇嘅嘢啦，同埋佢呢本書其實裏邊咧亦都有交代到咧其他5大明王嘅手印啊，5大明王嘅所有手印啦都有講解嘅。咁變咗我覺得呢本書如果你話純粹中意不動明王嘅人，即係因為我姨仔係一個勁中意不動明王嘅人嚟，我第一時間買完之後呢本書肯定俾佢攞嚟睇先。咁我借咗俾佢睇，睇完之後佢俾翻我咁樣。其實佢唔俾翻我都得㗎，我再買個本啫嘛，冇問題嘅，即係送咗俾佢冇問題。但係後尾佢又俾翻我，佢唔想 keep 啊，佢唔想屋企咁多書。所以咧，最後就咁暢銷第3版已經印第3次，所以呢個我覺得呢本書好值得介紹俾大家睇下。淨係裏邊又係所講嘅14根本印啦，三會攝召法啦，同埋不動安陣法呢3樣嘢咧，我覺得已經係值回票價。呢本書已經抵啊，抵到爛啊！因為佢裏邊你未計去到後邊嘅地藏菩薩修嘅嘢都未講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純粹中意不動嘅呢本書可以值得推介。咁下次睇下我會唔會我睇埋嗰本外驗先再同大家分享。因為外驗嗰本我覺得好深奧，反而我覺得係，因為可能佢好似我師傅嗰陣時講話外驗咧係一個大法嚟嘅，外驗係一個大法嚟嘅。嗰啲就應該真係唔係立亂俾你哋去亂學或者亂修，因為其實佢唔俾你亂學或者亂修嘅主旨，我覺得佢唔係純粹秘密，而係驚你個諗法諗過咗錯咗，影響咗你日後所有修行上嘅一啲問題，所以嗰啲係要有師傅街住你去做呢樣嘢，唔好俾你搞錯咗個諗法啦。最主要係咁好啦，今次交代呢本書講到呢度啦，咁有興趣自己埋嚟睇啦嚇，咁係咁多，下次再傾過下 topic，係咁多，拜拜。